你哋同你嘅另一半如果相處得唔好嘅話咧，學實 cam，係食 cam 真係好大嘅幫助。我都覺得係㗎。即係其實我哋兩個咧，我哋又唔係成日嗌交嘅，但係咧，因為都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嚇，我都係偏忍得嘅。係咩？咁邊 objection 邊個忍邊個啊唔？係我哋忍嘅嘢唔同啦，你忍我嘅野蠻啦，係咪？但係我忍你嘅操控啊嘛。但係我覺得真係接觸咗實 cam 之後咧，我就會明白點解你會有呢一面啦。即係我會即刻睇翻就係因為係我嘅存在或者我嘅呈現先觸動到呢一件事嘅發生，而你又選擇咗用某一個你習慣嘅方式去回應啫。如果我唔係咁嘅話呢，其實就唔會係咁啦。係啊係啊。其實好快呢，你就會將個問題翻去自己點解會觸發呢件事先呢？其實係容易啲解決問題嘅，即係鑽研實 cam 都10年啦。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喺呢10年最大嘅轉變就係任何嘢呢，我都翻去我自己嗰度先。而喺我度做咗啲調整之後呢，我覺得最神奇就係我改咗呢，佢就改㗎啦。係啊，即係真係體驗到係，當你對佢嗰個態度唔同咧，佢好自然地對翻你嗰個態度都會唔同。係啊，因為我有一排呢係覺得佢點解樣樣都要咁啫？譬如食飯，食完之後呢，執好咗啲碗呢，佢係一定要即刻就要洗嘅。但係我呢就中意慢慢，我內心就覺得仲有成晚喎，點解一定要即刻就洗呢？咁樣我遲啲洗都得㗎，係啦。但係佢就一定要洗完，最好洗到乾乾淨淨，然後先坐低咁樣。但係其實兩個都可以㗎嘛，係你嘅習慣嚟嘅啫嘛。但係嗰時候呢，我係會好猛陣咁走去洗啦。然後一路洗就覺得點解一定要而家洗啫？然後我內心再要加多句就係而家洗我就猛陣，陣間洗呢就和諧，點解唔可以陣間洗呢？咁樣咁我就會賴落。繼續。我咪講到你啲對白真。佢好似嗰個我 feel 到佢個感覺，哇！有人撐我啦，唔係我嗰時真係咁諗，我覺得依家你一定要我洗嘅話咧，好啊！洗完之後，因為佢會覺得打爛晒碗。係唔係佢覺得洗完之後大家就開開心心睇電視啦。我開心心，我洗完之後嬲爆爆，你仲要我開開心睇電視唔睇啊咁樣？係啦，呢個就係你嘅報應。你要我依家即刻洗嘅話咧，你今晚唔使旨意笑，即係我會有呢種能量喺入邊啊嘛。但係到我調翻轉就係，我突然間會明白佢就係想洗完啲碗之後咧，一勞永逸，然後就安安樂樂咁嘆到瞓着㗎。喺度瞓着咗，啲碗都已經洗咗啦。